喺一個懶洋洋嘅下晝，卡比響同肥貓坐喺沙發上面，享受住溫暖嘅陽光。卡比響打咗個喊霧，自言自語話：肥貓，我覺得好眼瞓啦，可能係嗰陣微風吹得太舒服啦。肥貓微微一笑，咁就好好瞓下啦。有時候一個靚夢會帶你去意想不到嘅地方。講完啦，卡比響呢已經迷迷糊糊咁瞓咗過去。而肥貓呢，突然之間呢，身上發出咗一陣微微嘅光芒，佢輕輕咁跳咗起身，變成咗一個會飛嘅貓咪天使。卡比響，快啲醒，我帶你去一個奇妙嘅地方。卡比響打開眼睛，發現自己已經置身喺一個奇幻嘅世界，周圍佈滿咗會發光嘅植物同漂浮嘅小島。哇！呢個地方好神奇，點解嘅？卡比響興奮咁問。肥貓飛到佢身邊，呢個係夢境世界，所有嘅夢想同幻想都會喺呢度成真。咁我可以實現乜嘢夢想啊？卡比響好奇咁問。肥貓諗咗一陣，你最想做嘅係乜嘢？卡比響眼睛一亮，我想變成一個會飛嘅超級英雄，拯救世界。肥貓笑咗笑，咁我幫你實現夢想啦。突然之間啊，卡比響身上發出咗一陣光芒啊，佢變成咗一個會飛嘅超級英雄啊，身上着住閃閃發光嘅盔甲。哇！我真係會飛啦！卡比響興奮咁嗌。肥貓跟喺後面，快啲去拯救世界啦！超級英雄！卡比響飛到一個小島上，發現一個小精靈俾一隻大怪獸困住。放心，我依家嚟救你！卡比響大喊一聲就衝向怪獸。怪獸打開個口，準備攻擊，但係卡比響用佢嘅超級力量，輕輕鬆鬆就咁將怪獸擊敗。小精靈得救咗，佢開心咁跳咗起身，多謝你啊，超級英雄！肥貓飛到卡比響身邊呢，你做得好好啊，卡比響。卡比響笑咗笑，多得有你咋，肥貓。突然之間，夢境世界開始慢慢消失，卡比響同肥貓又返到咗現實世界。卡比響打開眼睛，發現自己仲喺沙發上面，而肥貓正用溫柔嘅眼神望住佢。你帶我去嘅地方好好玩，肥貓。卡比響開心咁講。肥貓微微一笑，只要你有夢想，任何地方都可以變得好奇妙。卡比響點點頭，我會記得呢個夢，同埋我會努力實現更多嘅夢想。肥貓溫柔咁回答，我一直都會支持你嘅，卡比響。